提供職場資訊同就業規劃嘅資源服務。堂兄妹加農夫再加埋陳柏宇，見佢哋咁認真咁喺度練緊唱歌，原來佢哋呢日呢就係做一個青少年活動嘅表演嘉賓，要上台同啲觀眾一齊大玩 beatbox， 仲話要打破埋健力士世界紀錄添。見佢哋練習都咁認真，似乎呢次表演佢哋都有啲壓力咁噃。驚啊！因為好嚴重啊，原來成件事係為咗破呢個嘅最多人 beatbox 嘅世界紀錄。咁但係我哋大部分人對呢一樣嘢都係冇經驗嘅時候呢，咁我哋今日嚟到嘅時候就正正式式咁樣去彩排啦，同埋去練習啊。咁啊幾條友喺裏邊就嚟啦，都好大壓力啊。因為雖則我哋係同埋一大班人一齊做啊，但係因為得我哋有咪，下邊啲人唔理你點算啊？係唔係啊？下邊啲人即係原來個 lead 都係變咗係我哋咯，所以都驚。陳柏宇講到咁驚，究竟台下有幾多觀眾呢？哇，喺網絡冇1000都有幾百喎。不過就咁睇啲觀眾好似冇乜反應咁嘅，又話要一齊打破最多人 beatbox 嘅紀錄，望嚟望去都係得台上嘅嘉賓喺度唱緊啫噃。